哇，5個大男孩啊！多謝你啊！多謝你。係人都知卡叔叔大細路嚟㗎啦，佢好多玩具㗎。好啦，有濕婆同埋有卡叔叔喺度上嚟咧，當然就係講你哋嘅第一次合作啦，一樣不一樣啊！卡叔叔喺未同佢哋合作之前，對於濕婆嘅感覺同埋印象，或者一知道，咦，揾我做音樂喎，可能已經有啲想法喺度㗎啦嘛。我從來即係由佢哋喺即係我第一次接觸佢哋嘅音樂嘅時候，就覺得呢班人都真係幾熱血㗎喎，幾喺啲歌入邊可以即係聽到佢哋好似好有火咁樣嘅，好似好多嘢想講喎。咁同埋係我諗我中意就係因為比較 positive 嘅。即係唔係嗰啲一味鬧啊，唔係嗰啲控訴式嘅多嘢講，係想分享啊，或者有好多諗法嘅分享。咁而且有建設性嘅。係啊，我比較中意啲嘅，咁所以係咯，我印象係咁。但係有冇諗過會唔會合作咧？冇嘅，純粹係對佢哋呢方面嘅印象咁解嘅啫，係嘛？冇乜專登諗咯，我哋其實即係做呢一首歌咧，所有嘅即係一樣不一樣咧。我哋編曲咧已經大致上咧，我哋未揾卡叔叔之前咧已經編好咗噶啦。咁啊，即係我哋嘅樂句啊，或者係 melody 啊，成個 flow 都已經係定咗落嚟嘅。咁但係不過我哋就想即係喺呢首歌度可唔可以加啲即係電子嘅聲落去咧？咁令到首歌嗰個嘅感覺 modern 啲咧。咁我哋即係一諗就一定係諗黃湘俊嘅。係咪都關頭先我有提過，你哋想向即係嚟緊呢隻碟係去玩live 個感覺多啲，係因為即係呢個元素都係其中一個考慮因素嚟嘅。因為我哋之前啲歌，即係我哋諗嘅時候，都係諗緊點樣可以做到呢，即係做到每一首 single 或者專輯都係向住即係好 fine 嗰種感覺去做，個方向係向呢個方向去做。咁但係我哋有陣時候又忽略咗我哋喺台上面點去 perform 呢首歌。係咁，所以我哋其實嚟緊。你意思呢兩樣嘢可能有衝突㗎？我哋少諗咗咯，係即係譬如話，可能一樣不一樣，你會好 feel 到入 chorus 嘅時候，喂阿雞佢舉起支吉他，然後將支吉他再彈翻落嚟彈個 arpeggio 咁樣，即係你好易 feel 到，即係講係你見到阿雞嗰個尷尬嘅樣，嗰啲畫面乜要彈咁高？幾要勁啊！咁彈嘅，我冇諗過要咁喎。即係你期待我係咁樣，即係向住呢啲方向咯，會。即係其實好表演性嘅，即係 showmanship 方面應該係點樣配合埋啦。即係喺編嘅時候諗埋咁咯。所以就揾卡叔叔係咪咁解咧？即係希望佢可以喺呢方面。我哋想個聲 modern 啲嘅，我哋卡叔叔因為嗰啲一開頭嗰啲 feel in 咧，有個佢話咁然後佢幫到阿雞，唔係幫到阿達啊嘛。有個小秘密咧，就係我哋喺知道要同你合作之前咧，我有一段差唔多成個禮拜咧，成日喺度睇謝霆鋒嗰啲片。係啊，咁樣嘅係啊，有分享。佢係視覺係嗰個始祖啊，始祖。嗱，好聽到背後嘅動機同埋意欲係點解啊？卡叔叔，你之前有冇收過呢啲 briefing 㗎？但其實點解你唔揾謝霆鋒 produce 咧？我哋睇謝霆鋒嗰啲演唱會，你有份彈過字？我冇佢咁，因為我知道你係你係佢嘅幕後黑手啊！我幫佢排嘅。好啦，個訪問就係咁樣嘅。Super Moment 點解揾阿卡叔叔合作啦？因為謝霆鋒。跟住卡叔叔回應係：咁點解你唔揾謝霆鋒？冇錯。咁喺 vocal 方面咧 ，vocal 係咪都係阿卡叔叔負責 produce？ 係啊，係。哇！逼使到佢極限啊！係啊。基本上咧，我係唱呢首歌咧，我哋錄呢首歌嘅時候咧，係冇乜點交談過嘅，不停就係再唱多次，再唱多次，將首歌 cut 開半，再唱多次，由個 first 唱到 chorus， 唱完之後，我已經唱到第8 take 第10 take， 再唱多次。但係有冇俾即係任何嘅 guideline啊？淨係佢哋唱嘅啫喎。有一下嘅，我問有一下我問就係話我哋會唔會即係分開錄啊咁樣？但係阿 Cow 就話我哋想要個現場感咯，係啊，咁我就即刻明白就係，因為其實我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嘅 approach 都同以前唱自己嘅作品都有啲唔同嘅。我真係當係自己出緊 live 去唱嘅，即係彈住 air 吉他啊，周邊咧嗰啲凳啊拎開啲啊，係啊，即係如果一去到唱啲 music break 一咚，我又跟住喐啊，跟住挫啊，跟住然後再用呢一下，即係你運動完之後你會有喘氣聲噶嘛，再唱下一個 first two 接住落去，咁所以其實而家聽落去個現場感都好夠㗎。